Hello，welcome aboard，歡迎大家參加呢一個蚊香飛航嘅航道介紹。嚟緊我哋會喺呢個 channel 咧就介紹唔同水上活動嘅航線嘅。嗱，大家見到呢條柱就知道今日我哋係嚟到坪洲玩嘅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就去拎船啦。首先我哋會由東灣出發，第一站會到達小交椅洲，睇一睇個靚沙灘。跟住我哋就會去到迪士尼碼頭停一停，休息一下。然之後去牯嶺洲睇一個大自然嘅海蝕奇景，叫望平昌。最後就去返坪洲大利島附近，再返去東灣完結今次嘅旅程。我哋出海當日最好上返天文台睇返當日嘅天氣適唔適宜出海，仲有係吹邊個方向嘅風。另外通常我會睇一睇當日嘅潮汐漲退時間，我哋可以上返天文台嘅網站，揀翻最接近我哋位置嘅潮汐站，見到我哋當日全日咧都應該會係喺一個潮漲嘅時段嚟嘅。我哋仲可以上一上香港水流預測系統，去睇翻我哋嘅路線幾時係順流定係逆流，再去評估翻我哋嘅體力消耗。今次旅程嘅船隻係由 Kayaking 坪洲度租嘅，亦都參考咗佢哋 Instagram 所建議嘅路線。佢就係 Gio。身為老闆都親自帶我哋去拎艇，服務非常之周到。穿過埋牛皮廠就會到達我哋嘅起點東灣啦。今次坪洲嘅旅途仲有阿權同我哋一齊參與。今日風和日麗啊！啲水呢，大約1級風左右，最緊要 check 下個獨木舟有冇問題。好啦。我哋處女啟航啦！今日哇！我哋可以見到呢個 IFC 同埋 KCC 對住個桅杆嚟撐船，話幾超！大家望下前面就係小交椅洲，中間呢個呢就係呢個交椅洲遠啲嘅，右手邊呢個又係坪洲嘅一部分㗎啦，好似叫銀洲仔。中間呢個海域呢，過10年就冇㗎啦，之後就會明日大嶼填晒做公屋，發展晒啲唔知咩地方啦，大家要好好珍惜啦。喂，繼續撐啊你，唔好停。好啦，我哋就嚟到呢個小交椅洲啦。撐多2步就到啦。離坪洲已經好遠啦。阿強加油！好啦，我哋到達呢個小交椅，小心啊！唔好 PK 啊！
小心啲啊！一陣啲浪就會打過嚟㗎。我哋而家咁樣咧就90度角鏟埋去。好啦，繼續行啦。好啦，我哋都就嚟到迪士尼碼頭啦，隔離就係竹篙灣，見到好多吊臂喺度，唔知喺度起緊啲咩呢？好啦，我哋繼續前進啦，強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嚟到迪士尼碼頭啦。咁迪士尼碼頭有樣嘢好咧，就有洗手間。咁我哋咧就可以喺呢度洗個面，去個廁所。
強，見唔見到呢度有個引水道啊？有啲黐線佬會撐入去㗎。好啦，我哋繼續向前行啦。好啦，前面就係我哋嘅望平石啦。O 唔 OK 啊你？呢個天然㗎啦，海食窿啊！人哋係海食窿，呢個就係望平窗啊，係啦，可以喺嗰個窗喺個窿入邊咧見到咧就係一個平洲啦。再行近啲過去睇下先，真係好神奇喎！呢個窿，即係好似一個窗咁樣。我諗個窿都有2米乘2米咁大。呢邊就係愉景灣啦，我哋嘅阿強。其實呢度仲係一個連島沙洲嚟㗎，呢一邊連去嗰一邊。我哋睇下先，哇，好犀利啊！好啦，我哋而家嚟到呢一個望平石前面嘅一個灘啦。好啦，睇嚟今日都係過唔到過去望平石嘅，因為今日而家係水漲啦。但係呢度嘅環境都好靚啊！大家上嚟呢啲灘咧，記得要着鞋。如果唔係咧，啲貝殼就慘到你死㗎啦。哎呀，咁樣係唔適宜過去㗎。如果水退嘅話，呢度就會係一個連島沙洲。因為有棵樹喎，好有趣。對面就係迪士尼酒店啦。我哋而家撐咗6公里。Oh yes！ 撐翻去㗎咯，係嘛？好，我哋而家最後就翻去平洲度搖一搖到睇下啦。好，我哋出發。呢架船將會又會影響我哋嘅航道啦。我哋而家又要休息一陣，停一停，等一等。上次蛙完咧就係嗰2個叫咩搞嘢啊？等咗幾日喎？你要用腰先得㗎，你個膊頭唔好用力。好唔舒服喎。你蛙得多就慣㗎啦。
你條腰挺唔挺得直啊？我哋最後嘅目的地大利島啦，越嚟越近啦，應該15分鐘又可以到啦。睇下係水母啦，係兩隻呢個黃斑海蜇啊，好似係叫。我哋行近啲睇下，一連有兩隻啊！嗱，佢哋好似拳頭咁大隻，有兩隻喺呢度。好啦，可以匯報俾香港水母研究中心啦。好啦，我哋翻嚟呢個坪洲嘅近岸位置啦。攰唔攰啊，強？有好多釣魚嘅人士啊！我哋穿過去啦。喺度撐過去啦，撐過去近岸嘅位置。呢個石好似隻鴨仔啊，俾人頂起咗咁樣。好搞笑喎！呢隻嘢見唔見到啊？佢個端端頂起咗佢。好啦，我哋差不多尾聲啦，嚟到呢個位。好啦，我哋見翻我哋嘅坪洲東灣啦，就嚟係我哋嘅終點啦。而家5點半咯喎，仲有4個字。哇！好濕啊，屎忽！繼續撐啦！終於返到嚟坪洲東灣啦！我哋應該撐咗4個鐘左右。好。今日嘅行程就差唔多啦，上岸就要換頂換衫啦。完，海蜇嚟㗎。喂，唔好踩佢啊！死鳩咗。呢啲好似係嗰啲咧，淘寶嗰啲防撞嗰啲嘢咁樣。啊！你踩落去就知啦。哇！睇下我呢隻手，一條手帶喺度。我都係喎，我得。好啦，最後嚟到呢個坪洲街市隔離呢個公廁，係有得沖身嘅。男廁佢係有2大格嘅，唔使爭。航海日誌，農曆3月11，天朗氣清。今次嘅航行時間大約係3個鐘，一共撐咗10公里嘅。注意事項，由於今次我哋係喺下午撐船，所以一直都係喺一個潮漲嘅時候，風力呢就係1級風，係適合出海嘅。大家記得玩水上活動之前呢，睇一睇天文台啦。呢個航道要注意嘅地方包括，一路上間中係會有渡輪經過嘅，要小心啲船翻起嘅浪啊。航道亦都係有機會離岸比較遠嘅，一定要小心啲。
跟住要留意翻中環去坪洲嘅船係45分鐘先一班嘅，錯過咗就要等啦。如果紅日或者星期日嚟坪洲嘅話，係會勁多人，咁大家記得要預早 book 艇啊！最後嘅重要嘅事要講多次，呢個航道係會有船同埋有啲位呢係真係唔近岸，大家一定要小心，記得要量力而為啦。咁再補充一下啦，坪洲係有幾間士多同埋一間超市。咁喺中環搭船過去坪洲呢，就需時半個鐘左右，其實都算係幾方便。老闆 Gio 呢就真係好 nice 嘅，有問必答。想去坪洲玩獨木舟就歡迎大家 IG 聯絡下佢啦。咁迪士尼碼頭同埋望平昌呢兩個景點呢，都唔算係常見嘅，打卡都係算一流。今次嘅行程中呢，係冇見到有水曱甴喺獨木舟或者喺啲石上面嘅，呢樣係真係非常之好嘅一件事嚟。最後沖身嘅地方都算唔錯，同康文署嘅水上活動中心係差唔多嘅。最後就係要為今次嘅航線評分啦。難度嚟講呢，我覺得呢條都唔算係一條新手路線嚟嘅，咁都會有3粒星。咁如果大家真係未試過玩獨木舟，又想嚟坪洲玩嘅呢，就可以試下環繞坪洲島一個圈先嘅，咁會有多啲停頓位可以休息嘅。船家方面就係有4分嘅，服務態度我係幾滿意嘅。喺 Instagram 預約咧都可以好快咁答覆到我，呢樣嘢都真係幾緊要嘅。補給方面都係有4分嘅，雖然要鼓勵大家咧要帶自己嘅水，減少垃圾，但係萬一真係帶唔夠水嘅話咧，都可以好方便可以買到，周圍都仲有好多嘢食添。沖身換衫嗰方面咧，玩獨木舟嚟講都幾緊要，呢度係有4分。佢沖涼嘅格數咧係有2格嘅，同埋咧佢都有好多空間係俾你掛嘢擺嘢嘅。打卡同埋風景呢方面咧，頭先都講咗㗎啦，都算係幾特別嘅，分別係有4分同埋3分。最後大家鍾意今次航道介紹嘅話咧，就記得撳一撳個 like 啦。有咩意見咧，就可以喺下邊留言話俾我聽。想同朋友一齊去玩嘅話，就記得 share 出去啦。仲有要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 支持下啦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